好，頭先保留換咗把風扇，而家叫搞掂。而家個溫度係11度，頭先係21，而家係11，低咗10度。把風扇而家係換咗新嘅，嗰度嗰個漏點漏咗，呢個支架歪咗，因為呢部機太多年，保守估計都有12、13年嘅時間。咁我而家係開始製冷，10幾年嘅機，好多師傅都唔願意整，因為佢見到成個架都已經歪咗，成個架都已經歪晒，啲師傅都唔願意整，又太污糟。但係我作為一個專業嘅電器維修師傅，如果我唔整嘅話，再邊個整啊？因為我哋主要靠整電器維修噶嘛，係嘛？我哋唔係靠賣機。如果我哋靠賣機嘅話，咁我肯定話唔整啦，話你幫你換過一部啦，咁賺咗錢仲多。但係我又唔係賣機嘅，我主要係整機，係啦。因為我亦都唔想得罪太多行家。如果我又賣機嘅話咧，咁行家亦都唔會再介紹啲生意俾我做啊嘛。所以不管你部機係幾大年紀，你部機已經老到甩牙甩齒，好似而家咁樣見到，成個支架都坐咗落去，成個支架都坐咗落去。但係我哋可以整嘅話，我哋都會幫你整，係啦。盡可能費事俾你嘥太多錢啊。